跟住咧我就會教下大家咧啲橡筋帶嘅運用啦。我相信大家屋企都有好多唔同嘅橡筋帶啦。咁我哋用開上台用呢只啦，咁有一隻咧就係窄窄地嘅，就係一個圈咁樣嘅。另外呢個咧就係我上次做嗰個長身嘅。咁佢有唔同嘅好處啦，或者唔同嘅方便啦。咁係視乎你自己適合邊一啲，你自己揀啦屋企。咁呢個好方便嘅就係有陣時你屋企咧扣住一啲嘢你拉，做一個背肌都好好噶啦。咁做深蹲有度唔好就係佢有角啊，即係我哋嗰日喺堂上面咪做咧，而有啲咧個大髀會揞得好辛苦。咁所以呢一隻咧佢闊啊，所以包住綁住個大髀咧就會舒服好多嘅。但係咧就下下要打裂啊，打裂咧就有陣時會甩咗出嚟嘅。咁呢個最好咧，佢就咁樣穿上去，穿咗上去咧，咁佢有個彈力嘅。咁同埋買呢啲咧，佢有啲彈啲，有啲冇彈，咁你自己試下先至買啦。咁咧做呢個橡筋帶嘅時候最好噶啦，我哋做呢個蹲嘅時候，未開始蹲你可以咁樣喐下啲腳啊，鬆下等練下啲肌肉啊，去喚醒下佢先，咁樣喐下。喐完之後喐一輪啦，咁你就試咯喎，抹翻開隻腳，同一般我哋冇橡筋帶嘅蹲一樣，就係咁樣上嚟又坐翻落去，上嚟又坐翻落去。嗱，打個側身，我哋最緊要隻腳要出翻啲啦，90度，即係呢個位係90度，膝頭腳眼成一直線。然之後你坐當然唔好好似我咁啦，張凳移翻正啦，頂住埲牆啦，我俾個側身大家睇啫。上嚟少少夠噶啦，坐翻落去。記住，我哋嘅意識係坐翻落去張凳嗰度。咁你個力咧就響腳踭，唔會響腳趾。如果你咪腳趾咧，就錯咗啦，就證明你啲膝頭咧推前咗啦，就唔得嘅。咁樣坐翻上去，上嚟落去。咁你快速你就可以啊，快速慢速都得嘅。當你想練埋臀大肌，你每一次落翻嚟嘅時候，蹬一蹬上嚟，蹬住個膝頭上嚟，蹬住個膝頭係將個膝頭擘開少少，唔係收咗個膝頭，唔係咁樣。咁樣就唔啱嘅，用咗膝頭嘅力㗎啦。蹬翻好啲，上嚟落去，上嚟落去，記得收住個肚腩仔，上嚟落去。仲有個身唔好彎前上嚟，唔使喐嘅個身。你個 pat pat 一折，個身就自然斜斜地嘅就，咁就已經得。嗱，做多一個，將條橡帶褪翻落去，腳眼下邊，腳眼下邊，練我哋嘅大髀後邊膕繩肌。挺起胸膛，隻腳褪後，入咗落去凳底，剔上去1、2、3、4，剔上去啫。咁咧你就會練到大髀後邊嘅肌肉㗎啦。我打側俾大家睇下。坐一個正常半張凳，腳90度，將你嘅腳褪後，入到落去隻凳嗰度，剔上去個凳頂，剔上去，剔上去，剔上去得啦，淨係隻小腿喐嘅啫。腳趾永遠落翻嗰個位，咁咧你剔到30下，你就知道味道㗎啦。咁然之後交替第二隻腳剔咯，挺直條腰。你或者可以睇手機嘅喺屋企，睇電視咯。咁呢個係可以練埋我哋後邊呢條肌肉啦。咁咧當然咧呢個我哋都有做過㗎嘛，喺堂上面。咁我哋用呢條帶㗎嘛，翹3下，跟住咁樣剔上去㗎嘛，記唔記得啊？咁樣剔㗎嘛，咁你坐喺凳度穩陣啲咯。穩陣啲嘅，咁同埋呢一個亦都可以方便咧，你就可以咁1、2做手部運動啦，係咪？好多用法嘅，咁大家你可以隨便，如果屋企有唔好嘥啦，但係如果話要買就冇乜必要啦。